我而家行緊去就係揾呢間喺元州街新開嘅劉心記麵家。咁個劉心記最出名就係呢個竹升手打麵啦。而家行緊入佢間店裏邊啦，發覺呢間店大好多嘅地方，非常之寬敞，唔會話好似前嗰間好逼夾啊，背脊對背脊咁坐。呢個牆上面啊，有啲同名人拍嘅照片啊，個老闆幾有我嘅偶像啊，蔡瀾先生。而家呢個就行咗出嚟，呢個就佢老闆啊，多謝佢俾我嚟呢度拍呢段短片，介紹佢間麵家嘅。咁我而家行緊去呢度就係佢個煮麵嘅地方啊，比起佢以前嗰間老店咧係大好多啊！咁啲員工喺入邊做嘢都唔會咁辛苦啦，好大地方啊！咁而家師傅喺度煮緊嘢啦，喺度煮緊外賣。而家佢哋攞緊呢啲手打麵啦，竹升手打麵。咁啊，而家淥佢啲水好滾，都大煲啦，所以你見佢咧淥半分鐘個麵已經淥好噶啦，跟住即刻過冷河，等佢冇啲熱力繼續煮腍個麵。呢個步驟好緊要，跟住就整翻啲熱水落去淥一淥佢添，等佢拖一拖佢，等嗰啲熱水，等嗰啲麵唔會凍啦。跟住攞少上湯撈撈佢油啦，跟住呢度佢可以倒啲蠔油落去嘅，就而家即係可能呢個外賣就做呢個蠔油撈麵啊。咁啊撈撈佢，咁啊啲麵唔會黐埋一餅啦，擺落外賣盒度，同埋就人哋食啲易食啲就唔使個盒度加漿埋一齊。咁最緊要係審呢個佢最出名蝦子好靚嘅。咁而家呢個就係汽水櫃啦，咁會有啲樽裝嘅汽水，咁啊非常之好飲。樽裝你大家都知啦，比罐裝汽水好飲唔使我講啦，嚟到一定要飲住全忌廉嘅。呢個就係個菜牌啦，蝦子撈麵就35蚊碟，蝦子湯麵加呢個餸就34蚊。如果你想另外加餸咧，就5蚊一樣啊，再加餸。咁佢啲鵝腸都好出名噶嚇，同埋啲牛百葉。呢個係個酸蘿蔔啦嚇，擺喺度任你食嘅，係非常之好食嘅嚇。你可以任自己攞。呢個就係佢個自製醃酸蘿蔔，非常之爽脆好食。咁我加咗個雲吞咧，佢又俾3大隻雲吞我嘅。佢啲雲吞就有啲豬肉啊蝦咁，唔係淨豬蝦嘅。因為雲吞一定有豬肉先好食嘅，淨蝦就冇咁好食。呢啲俾個 close up 你睇下嗰啲麵啦。非常之多蝦子嘅，你見我撈勻之後咧，非常之多蝦子啊！有啲鋪頭就俾少少蝦子你嘅啫。咁嗰啲麵就非常之爽口彈牙。佢嗰個脆蘿蔔又係好脆爽口，好食。次次嚟都食佢1-2碟嘅。雲吞亦都非常之好食，啲蝦亦都好新鮮。咁你見啲麵啦，全部都好多蝦子喺度嘅，唔會有啲好孤寒咁，即係俾啲咁多你，即係都唔夠撈啲麵。同埋啲蝦子都係啲靚嘅蝦子咧，就唔會話腥啊咁樣，好香。佢啲生菜都淥得好爽脆，即係唔會有啲鋪頭咁淥埋一大涼嘅生菜，俾2條你爛癟癟咁擺喺個碟底啊！啲麵就非常之爽口彈牙，而家都唔係好多間雲吞麵鋪同你手打麵噶啦，大部分都喺出邊啲麵鋪機製啦，同邊個得閒同你手打咁辛苦咩？係咪先？咁呢個就俾個近鏡你睇睇呢個雲吞，你睇嗰啲皮咧好滑，同埋好比較爽口，唔會話爛癟癟咁嗰啲雲吞煮到，你睇都睇到噶啦。咁食落口都爽爽地，嗰啲皮唔會話好乸腍咁啦。佢個麵真係非常之好食，佢個湯亦都非常之好飲啊！我諗佢有好多蝦殼啊、大地魚啊，同埋呢個蝦子落去熬啦。咁最緊要個幾粒韭黃啦，你個湯冇韭黃就一定唔好飲啦。哇！喳喳聲食完咁大碟麵啦，好啦，嘆翻支冰凍嘅玉泉忌廉啊！食完碗麵啊，清清個味蕾，非常之好。佢嘅唔中意忌廉可以飲可樂啊，雪碧都有玻璃樽裝。學阿蔡神話齋，真係滿足2個字。大家睇下食咁大碟麵都係46蚊，連埋支汽水，大家一定要嚟呢度試試啊！
大家記住 click 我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得閒嚟翻嚟睇下我嘅 review 啦。多謝收睇。